家好，我係 Sam 級啊！今集咧繼續玩翻湯姆貓跑酷啦，冇錯啦！我啱啱玩咗鋪啦，之後咧就賺咗4000幾蚊，我黐線好啊！咁我哋依家咧要搭啦，裝修下間屋啦，之後就仲有咩可以裝修？3000幾再裝修。哎呦，好啦，咁之後係啦，你會聽到有啲嘈嘅。我依家搭緊巴士嘅，冇錯啦。咁我依家咧就係、我依家搭緊巴士咧，所以可能會少少嘈。同埋咧，啱啱咧哇，4個箱最高，咁我哋開啟咗先，我哋依家得翻4個。好，立咗好嘅，免費嘅。喂，4。OK， 22、29 OK， 得可以升級。好啦，我個人咧可以升級。咦？我想點啊？成功。升級啊！升級咗啦，得啦。我哋依家升級咗啦，之後咧我哋就我哋裝修啲咩好咧？都係裝修間屋啦，好唔好？我想裝修衣服。裝修佢 ，OK，咁我哋依家繼續玩啦，開始，暫時嚟講唔係幾快，最衰我冇磁石，喺呢度。好慢個多數咦冇啦，冇晒，喺呢度係啦，搭飛機哦，飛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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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飛，飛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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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飛 OK， 好啦，咁就攞錢344蚊，呀呼！走一轉就300幾，好啦，我跑，我跳400幾乘16 ，OK， 之後呢度攞磁石跳跑得快，坐飛機。咁如果有磁石嘅話，我就唔使周圍去。但係而家啲磁石就冇，係啊冇喎。落去啊！喂，嚇得我，自己嚇自己。喂，646個金幣，我哋唔要。好啦。好啦，咁我哋今集咧，咦，咪住，升級埋啲嘢先。好啦，咁我哋今集玩住咁多先啦，下集再見，拜拜。